大家好啊！終於嚟到最後一 part 啦，咁我錄下錄下都錄咗成個幾鐘頭嘅嘢啦，我驚會唔會好沉咧咁樣，但係唔緊要，我陣間會可能 cut 翻啲，或者係將我嘅講嘢速度加快咁樣。好，咁最後呢一 part 就講到能力啦。咁正所謂蜘蛛俠個 uncle 又講啦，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啦嚇。咁呢個唔係聖經出嚟嘅，但係都有好多咁嘅箴言喺裡面咁樣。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咁第一個責任，作為一個員工係需要去知道你嘅安全，同埋你公司嘅資訊嘅安全咁樣。咁頭先有提到少少嘅，就係話如果你公司喺職場裡面你需要用到 AI，你一定要問清楚，一定要知道清楚究竟邊啲可以用，邊啲唔可以用。如果你唔清楚嘅話咧，我建議你唔好用網上嗰啲咁樣。因為如果網上嗰啲你係要，或者你問啲好 generic 嘅問題，完全唔涉及到一啲嘅proprietary 嘅 information 喺度。咁你係如果你要 upload 啲 document 上網咧，你一定唔可以亂嚟咁樣。如果唔係就好大劑咁樣。咁頭先講到話呢啲嘅公司可以用嗰啲嘅資料嚟到做 training 啦，可以佢同第二個人講嘢嘅時候唔小心泄漏咗出去啦，咁呢啲都估唔到嘅，而家係暫時。咁所以要特別留意。咁好多嘅大公司咧，佢哋而家都係容許你用嗰個Copilot 啦，Microsoft Copilot，如果佢有Office 嘅話，但係你都要睇清楚究竟嗰個 Copilot 係咪已經係內置咗喺你個 Office 嗰啲嘅 application 嗰度。咁如果係嘅話，你要睇清楚究竟係可以去到邊個security 嘅 level，咁會唔會有某啲嘅資料係絕對唔可以問 AI 嘅咧？咁樣係啦。咁如果你係自己用啦嚇，自己用你可能冇呢個擔憂啦，但係你亦都要小心你自己嘅資料係泄漏出去啦。咁如果你 upload 咗你嘅有啲 PII 所謂嘅 personal information 咁樣personal identity information PII 咁嘅時候咧，你唔知道嗰啲會流咗去邊嘅喎，係嘛？亦都唔知道幾時嗰啲嘢會翻嚟喺其中某一個答案裡面咁樣，或者你可能整一個 report 出嚟，你個 report 係要 send 俾人嘅，跟住唔小心佢就 include 埋嗰啲嘅 information 咁樣，跟住你有冇睇清楚咁樣？咁所以盡量係避免啦。如果你要一啲嘅資料想上去，upload 上去，咁你咪整走晒嗰啲危險嘅資料先啦。咁可能你嘅 Word document 你就 remove 咗佢啦，print 做 PDF 啦。咁如果你係 PDF，你可能或者係 edit 佢啦，或者係淨係 upload 邊一頁咁樣啦，或者係你 redact 咗佢啦。咁而仲有一個嘅 solution 咧，係可以考慮嘅。咁呢個 solution 咧，亦都唔係話喺公司就可以做到嘅，因為公司容唔容許你無啦啦買多部電腦嚟做呢啲嘢咧，咁其實都係唔一定俾你咁做。咁所以嗱，而家我將頭先嗰個我部 Mac Mini 嘅screen 攞翻嚟啦。咁呢部 Mac Mini 咧係我特登買嚟整 AI 嘅。咁佢裡面咧，佢就可以溫到一啲叫做 local AI。咁咧，我用一個叫做 Ollama 嘅東西。呢個 Ollama 嘅東西咧，佢就可以 download 到呢啲嘅唔同嘅 model。咁我已經有 Gamma 4啦，Gamma 4係Google 出嚟嘅免費嘅 model 啦。咁Qwen 係阿里巴巴整出嚟嘅 model 啦，GPT 係好似係 ChatGPT 嘅。咁呢啲 download 晒呢啲嘅 model 咧，你就唔需要呢部電腦咧係唔需要上到網，佢都可以答到你呢啲問題嘅。咁跟住你就如果你喺呢度 upload 啲文件上去啦，咁都唔需要太擔心佢會泄漏出去咁樣。咁當然你整呢啲嘢，你我都唔建議。如果你真係乜都唔知嘅話，真係唔好搞咁多啦咁樣。但係要整都唔係難嘅。咁你嗰部 Mac 就 download 呢個 Ollama，然之後佢就可以俾你揀邊個 LLM 咁樣。咁你揀邊個 LLM 咧，就去 Ollama.com 呢度咧就有得選擇嘅。咁佢 list 咗唔同嘅 LLM 俾你睇到啦。咁呢個 GLM 就係中國大陸最新嘅嘢啦。呢個就係阿里巴巴，呢個係 Google 啦。咁呢個 Google 嘅Gamma 4 for example，我俾你睇一睇。佢裡面咧就再有分細啲嘅。咁咧呢度係唔同嘅 size 啦，亦都係個 context 嘅 length 係唔同啦咁樣。咁嗰個
個 size 咧，其實 in a way 都係 reflect 咗呢個 number 喺度。咁呢個頭先我所講嘅嗰啲嘅幾多個 billion 嘅 parameters 啦，咁呢個有去到36個 parameters 呢度，唔係26個 billion 嘅 parameters，呢個31個 billion 嘅 parameters 咁樣。佢嘅 file 嘅 size 係20 G 啦，咁樣。咁咧，你温到邊個 LLM 同埋應該用邊個 LLM 咧，就係取決於你嗰部機有幾多嘅 RAM 啦。咁Mac Mini 咧就係因為 Apple Mac 咧就係佢用咗呢個叫做share memory，咁佢嘅 memory 咧係喺 GPU 同埋佢個 CPU 都可以 access 到嘅，係同一個 pool 嘅。咁我呢部嘢咧就有32 G RAM，咁呢個32 G RAM 係個 GPU 係可以用到啦。咁 GPU 需要用幾多 RAM 嚟到温呢啲嘢咧？咁32 G RAM 大概係可以用到呢個26個 billion 度左右。咁去到31個 billion 咧已經係有啲嘅 struggle 啦咁樣。咁而家佢新出咗一個12個 billion，就係相當之快嘅。咁越細咧，佢就越快啦，越少用少啲嘅 memory 啦。但係咧亦都係冇咁聰明啦。我頭先所講。咁有人懷疑咧呢個 E4B 同埋 E2B 咧係而家呢個 E4B 特別係裝咗喺iPhone iOS 27嗰度，定26、27係嘛？總之就嚟9月出嗰個啦。咁所以咁越多 RAM 就越温到大啲嘅嘢啦。咁亦都你個 context 就係話咧，你嗰啲問題可以幾長，同埋嗰啲問題之前嗰啲問題都係喺個 part of the context 裏面，即係同一個題目，你可能問咗好多次，問咗幾樣嘢，不停咁樣去追問。咁之前你嘅問嘅所有問題同埋嗰啲答案咧，都係變咗你個新嘅問題嘅 context 咁樣，所以咧係需要用一啲嘅 memory 咁樣。咁呢個同呢個唔係 MLX 有咩分別咧？啲人就會問啦。咁 MLX 係專係 optimize 俾Apple Mac OS 咁樣嘅，籠統啲咁講啦。咁 Cloud 咧就係會用到 Google 嘅 Cloud 嘅 model 啦咁樣。咁嗱呢度問嘢係同嗰啲嘢一樣，同你用嗰個呢個係其實係一個 Ollama 係一個 app 啦，喺個 Mac OS 嗰個 one。咁其實佢嗰個 interface 咧都好相同其他嗰啲嘅 chatbot 都好相似咁樣嘅。咁當然你問嘢嘅時候，佢會係有啲慢啦。譬如我呢個係我 upload 咗，OK，佢要 download 一個新嘅嘢，OK， 我再問多次先，我用翻呢個已經有嘅 model， 跟住叫佢幫我將嗰一段嘅中文嘅新聞咧係譯做German， 頭先譯咗做英文之前。咁嗱係冇辦法啦，因為呢個始終你呢部機只係千幾2000蚊咁樣，咁始終嗰個嘅速度咧都係爭啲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慢慢有啲 patience 等下咁樣咯，咁你就可以咩啦？咁除咗 Mac Mini 之外咧，你有咩嘅機嘅 machine 咧係可以温到呢啲嘅嘢咧？温到 AI 咧，就係要有一啲嘅 GPU 嘅 machine。咁如果你係 Windows 嘅 PC Intel 嘅 machine 咧，咁你要裝一個一個graphic card。咁如果個 graphic card 係有足夠嘅 GPU， 有足夠嘅 memory， 因為 Windows 嘅 machine 係個冇共用嗰個 memory 咁樣啦，咁所以咧佢係要更加多係裝喺嗰個graphic card 裡面嘅 memory。咁嗰啲亦都係相當之貴嘅，因為係而家個個都走去搶啦。咁 Nvidia 係俾人搶到好高價咁樣。咁仲有啲乜嘢咧？仲有就係可以用Nvidia 嘅 DGX 啦。DGX 係一部機，金色嘅機，佢係專係設計出嚟咧，係俾你温 AI 嘅。但係嗰個嘢咧，你要賣成6000幾蚊咁樣最少。咁所以咧，普通人係唔會走去用嗰啲嘢啦。咁樣。咁嚟緊 Nvidia 會出一啲嘅 PC 嗰啲嘅Windows 係温 Windows 嘅，嗰啲 Windows 咧就唔同而家嘅 Intel 嘅 Windows 啦，就係係RISC 嘅 Windows 咁樣，即係話係用另一個 architecture。咁嗰個 architecture 咧，佢 support 係 share memory， 所以將來嗰啲機咧可能會係比較 affordable 啲。咁佢亦都温到 Windows 嘅 program， 雖然可能有少少 compatibility 嘅 issue 咁樣。咁但係呢啲嘢都係變化都好快，所以你唔好信晒我講嘅嘢，聽日可能已經唔同咗啦咁樣。但係我show 俾你睇就係，如果你
run local LLM 嘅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樣。咁你其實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就問佢一啲嘅要寫啲Python 嘅 scripts 啦，寫 program 啦。咁你唔需要一定要用到Visual Studio Code 嘅，你可以呢度叫佢寫一段嘅 script 俾你。咁亦都可以用 VS Code 啦。VS Code 頭先我都係用緊 local LLM 嚟到去 generate 嗰啲嘅內容啦。但係呢個當然就難啲 set up 啦嚇。咁仲有咩特別嘅嘢咧？咁你温到 local LLM 咧，就可以温埋一種嘢咧，叫做Claude。咁而家係好興嘅，就好多人就用緊呢個叫做 Open Claude，就係龍蝦手嗰個啦。龍蝦手亦都有另外一個牌子，呢個就叫 Hermes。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呢個係俾你喺你嘅電腦裏面温一啲嘅 agents。咁呢個啲嘅 agents 係做啲乜嘢咧？嗰啲 agents 就係去幫你做嘢。佢基本上唔係一啲人，但係咧你可以當佢係人咁樣。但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叻嘅嘢。咁你可以分幾種嘅 agents。一啲人咧可能去做一啲嘅資料搜集，去網上面做一啲資料搜集。一啲人咧係做一啲嘅睇你內部嘅文件。一啲人咧就去做一啲嘅financial model for example。咁點解要分到咁樣咧？分晒幾種 agents 嚟做咧，就係咁樣你可以俾唔同嘅 agents 有唔同嘅 permission。咁譬如你去 internet 嘅揾到去上到 internet 嘅 agents 咧，可能要control 你唔可以掂到其他嘢啦，可能嗰啲嘢要去只有佢先至可以上到網啦。咁亦都係佢有一個 sandbox，咁佢嘅嘢唔會影響到其他嘢啦，佢哋 virus 唔可以spread 開去咁樣咯。咁譬如你嘅內部嘅文件，可能就嗰個 agent 就完全唔可以上到網啦，因為如果唔係你唔小心嗰啲 agent 自己亂嚟就 upload 晒啲嘢上去等等啦嚇，亦都可能係 read only 啦，嗰啲 files 就唔會 delete 咗佢啦咁樣。咁呢個Open Claude 嘢咧，係而家啲人咧覺得係 AI 嘅下一個方向。因為咧佢真係佢啲人覺得呢咁樣做嘢咧，先至係真係解決到實質嘅問題咁樣，唔係淨係 generate 一啲嘅文字出嚟咁樣，而係真係做到嘢。你俾 permission 去做嘢，改 files 等等嘅嘢，send email 或者係你都可以hook up 嗰個Telegram。咁然之後嗰個 Telegram 咧，你就喺你嘅電話嗰度咧，就同佢傾偈。咁你電話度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就 send 個 message 俾佢，佢就會喺背後咧就答你啲問題咁樣。咁呢個所以咧就係而家嘅最流行嘅一樣嘢啦。但係亦都係有多一重嘅危險。我哋知道越多嘅功能咧，就越多嘅出事嘅地方。咁呢個喺我哋學 AI 就話 prompt become action，就係你打嘅一啲嘅問題，你打嘅一啲嘅指令係可以變成一啲嘅行動。嗰啲行動可能係會 delete 晒你嘅 hard drive 嘅嘢。可能係會 download 咗一啲嘅 virus 翻嚟，可能係會幫你 send 一個好 embarrassing 嘅 email 出嚟咁樣。咁所以點樣去將呢啲嘅 set up 得好咧，或者 set up 得安全咧，就係而家好多人去諗緊嘅嘢，去學做緊嘅嘢咁樣。咁所以你如果唔係真係好識，就唔好搞啦嚇。咁亦都有出邊嘅公司咧，係攞呢個 concept 嚟到去將你網上面嘅資料咧係做緊同一樣嘢，好似Google，好似係Apple，iPhone，咁佢哋都好想係你嘅電話或者你嘅 Google Drive 裡面嘅資料對 Gmail 裡面嘅email 咧係可以更加自動化，佢可以幫你做更加多嘅嘢，然之後你就更加難甩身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同樣地亦都係有佢嘅危險啦，亦都係可能會將呢個資料出咗去出邊啦咁樣。咁所以到時睇下啲公司點樣去俾客戶睇到佢係安全咁樣咯。跟住我要講啲咩咧？就係Ollama頭先解釋咗啦。如果你唔想買一部MacBook Mini，或者你唔想買多部電腦，俾千幾兩千蚊咁樣，咁你可以考慮下喺呢個電話裡面揾呢啲嘅 local LLM。咁當然電話係冇咁大嘅 memory bandwidth，亦都佢嘅 processor 亦都冇咁大啦，亦都唔係 depends on 你邊個 generation 啦，有啲就唔係完全可以溫到嗰啲嘢添，甚至乎。但係喺 Apple 嘅 iPhone 17 Series 咧，或者甚至15去到早期到15咧，佢已經開始鋪排定呢啲嘅嘢。佢自己出嘅GPU，佢自己出嘅 chips 咧，同埋嗰個 processor 咧，係可以
好做得呢啲嘅 graphical processing power 咧係好好嘅，亦都好慳電嘅。咁而且佢亦都係喺 iPhone 17 Series 咧，佢已經係預先裝定晒256GB嘅 RAM 喺裡面咁樣。咁所以你可以下次 upgrade 嘅時候咧，你留意下你嘅電話，你要點樣先至可以 run 到local LLM 啦。咁而家嘅嚟緊下一個嘅 iOS Siri 咧，已經係做到係本地咁樣嘅運行，佢可以幫你喺個電話裏面做你一啲嘅揾到一啲嘢啦，或者係幫你做一啲嘅簡單嘅嘢，send email 等等嘅嘢。咁咁如果你做唔到，你做唔到嘅都咁唯有等換電話啦。咁 Android 又點咧？Android 嘅用戶咧就其實冇咁好彩嘅，咁樣講。因為佢雖然可以溫到一啲嘅 AI，但係咧佢嗰個嘅安全程度咧都係冇 iPhone 咁 sell 得好啦。咁樣佢大部分嘅嘢都係會用到Google 個 Cloud 嗰啲嘅power 咁樣。咁可能有啲人唔介意嘅，咁亦都可能有啲人好介意，咁你就要衡量一下啦。咁如果你兩樣都，如果你或者你咁樣講，如果你想溫一個 local LLM 喺你個電話，你又有 power 去咁做，而你又唔想靠 Siri， 你又唔想靠想 Google 嘅 Cloud， 咁你可以 download 一個呢個叫做 Google 嘅 Edge AI Gallery。呢個 Google 嘅 Edge AI Gallery 係乜嘢咧？佢就係好似頭先個 Ollama 咁樣啦，佢係一個本地運作嘅program 啦。咁佢容許你 download 一啲嘅 Google 嘅 LLM。specifically 咧係呢兩個，就係Gamma 4 E2B 同埋 E4B。咁你 download 咗呢兩個喺嗰個 app 裏面 run 咧，你嘅問題咧就唔會 send 去 Google 啦，係全部係本地嗰個 run。咁你嘅電話有幾powerful 可以答到嗰啲問題，而答得 make sense 咧，就聰明咧，咁就係另外一回事啦。咁同埋呢一啲咁細嘅 LLM， 佢有幾聰明咧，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啦，咁樣嚇。咁但係有啲事情可能有啲用法，可能你會有咁嘅需要嘅，我都唔係好清楚咁樣。好，咁跟住我哋咧就會睇下嗱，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啦。咁頭先講過，你就做一啲嘅選擇，嗰啲嘅選擇咧，其實你唔單止係要選擇，可能你唔單止要選擇個 taste 啦。咁另外一個考慮咧，我作為一個人咁樣希望你去考慮下，就係你考慮下你嘅對社會嘅影響啦嚇，或者對其他人嘅影響咁樣。咁好多人咧，其實而家你喺公司，for example，喺公司你而家開始咧，你唔識 AI 咧，就好似以前啲人唔識得用 Microsoft Office 咁樣。咁曾經有一輪啊，你揾工啊，你會寫明我識得 Microsoft Office， 我識 Microsoft Word， 我識打一分鐘打幾多個字。咁而家冇人會咁樣寫嘅啦嘛，因為呢個已經係 assume 咗你全部都識噶啦嘛，你唔識其實冇理由可以生存到噶嘛，喺呢個世界或者喺呢個職場裏面如果你做文書嘅工作或者Office 嘅工作咁樣。咁AI 可能就係將來同一個 idea 啦。你唔識嘅話，咁你咪好 disadvantage 咯，係嘛？咁就好似你唔識得用 Excel 咁咯，咁你嘅老細會鄙視你咯，係嘛？咁你打啲 Word 嘅 document， 你打到甩甩流流，跟住啲 indent 全部都錯晒，咁你嘅老細都會好唔高興啦，係嘛？咁同人哋啦，你 AI 你用得唔醒目，用得唔快捷，咁將來嘅你嘅喺職場嘅生存嘅機會咧係難啲啦，唔係話即刻會炒你，但係可能你要揾一份新工嘅時候就會困難啦咁樣。咁我哋作為一個有信仰嘅群體，點樣去幫助到呢啲嘅人？始終因為我可以好狠心咁同佢講，呢啲嘅學嚟學去都學唔到嘅人，我可以好狠心咁講，就話你搞唔掂你就不如退休啦咁樣。咁但係有啲人真係搞唔掂嘅，有啲老人家，有啲佢可能連Google Drive 都未識用，佢連 Gmail 都未識用嘅咁樣，佢仲係用緊紙嘅 form 咁樣。咁呢啲就係我哋需要思考一下啦，點樣去幫助更加多人可以一齊去進步啦咁樣。有時都冇乜辦法，可能嗰個方法就係等佢轉個第二份工啦，係嘛？咁但係如果我哋冇辦法，公司accommodate 唔到佢轉個第二份工嘅時候，都係希望佢有一個 dignity 去揾第二份工。好，
因為咧，我哋信仰裡面講咧，就係話各人要照所得嘅恩賜服侍，彼此服侍，做神百般恩賜嘅好管家。頭先亦都出現過管家呢樣嘢啦。咁呢度唔單止係講管家，亦都講埋個恩賜，即係話神賜俾你嘅一啲嘅 gift。呢個能力其實你可以 consider 呢個係一個 gift，right？ 你能夠去明白到點樣用，能夠唔驚點樣用，能夠你識英文已經係一個好 advantage 嚟，係嘛？你能夠有 access to 呢一啲嘅電腦一啲嘅材料，你聽到呢一個嘅分享，其實已經可能我唔可以話開你眼界啦，但係或者可能會俾你有多啲嘅思考啦咁樣嚇。好啊，咁我今日嘅講嘅內容咧都係咁多啦。咁多謝晒各位咁捧場啦，我知道係好辛苦啦，咁成粒幾鐘咁樣。咁我希望咧將來有機會再做多啲嘅題目啦。咁我而家諗緊，可能我覺得好多人好有興趣嘅就係資訊安全。咁成日我都會俾人問到嗰啲 password 應該係點樣 set 啦，set 乜嘢 password 係好啲啦。咁而傳統嘅思維已經同而家嘅新嘅模式係唔同啦。咁以前啲人整啲好複雜嘅 password，可能而家就其實你要夠長嘅 password 你記得，可能用啲英文字砌出嚟咁樣，咁係更加有用，更加冇咁易唔見咁樣。咁同埋你上網嘅時候，邊啲嘢係做得，邊啲嘢危險，邊啲嘢係冇咁危險。或者你被有人打電話嚟問你要投資，或者係介紹你一啲嘅新嘅產品，嗰啲人係咪呃你錢咧？咁樣，咁呢啲嘅題目可能我都會去cover 自己。咁如果大家去留意下啦。咁今日講到咁多，多謝各位，拜拜。都係